多謝 PressLogic， 多謝 Ryan 之邀請。好高興今日可以嚟到呢個平台啦，可以同大家講多啲關於中風嗰方面。頭先同 Ryan 都傾咗輪，都其實都有少少愕然。今日其實都比較年輕嘅呢個嘅即係群體，因為平時講開講座都係比較年長少少。我想問咧，大家有冇人認識係中過風嘅人士啊？即係無論都有冇人係都有唔少喺度係咩？其實因為都雖然大家係好年輕啦，咁但係就中風咧，其實都係一個仲係一個比較普及嘅一個病。世界中風組織有啲研究顯示咧，每4位嘅成年人咧，就有1位係有機會係中風嘅。而中風依家咧係全球咧第2號嘅殺手，喺內地咧係排第1嘅。中風咧，亦都好多人諗起中風咧，就係會諗起殘疾，即係一邊身喐唔到啊，可能要住院舍啊，又要擺鼻喉啊、尿管啊等等嗰啲嘢。但係咧，亦都咧，其實咧一個問題咧，就係除咗你話啲殘疾啦、認知障礙症啦，依家都好多人擔心啦，係咪 dementia， 係咪個腦如果唔記得嘢啊，或者變到個即係好多平時啊，我哋諗住可以做到嘅嘢、諗到嘅嘢，其實好多都做唔到啦嚇。其實呢個咧中風咧，其實都係咧，即係有20% 嘅人咧都有呢個認知障礙症嘅。有另一句話咧，就係話一人中風一家風。因為中風就唔係話一個人嘅事啦，即係如果屋企突然間有一個人或者係真係又中咗風嘅，其實影響成個家庭咧，個影響好大嘅。咁另外我哋研究都顯示咧，即係其實中風咧依家都有越嚟越有呢個年輕化，其實好多唔同嘅病咧，其實係一個年輕化嘅問題。咁所以咧到今日咧，希望可以同大家講多啲。咁但係亦都好重要啦。其實咧，即係雖然中風頭先講到好可怕，但係大多數嘅情況咧，多過80%嘅個案係可以預防到嘅。咁喺講中風之前啦，即係其實我哋腦部咧有唔同嘅區域啦，即係我哋有唔同嘅有一個嘅額葉啊、頂葉啊等等啦。咁其實咧，我哋嗰個腦部咧，其實咧亦都需要我哋一啲嘅血液嘅供應嘅。我哋心臟當然係供應血嘅主要嘅器官啦。咁有唔同嘅血管嚇，我哋前頸咧有2條頸嘅動脈，有2條喺後邊咧叫頸椎動脈。咁一路咧就沿住你見到上高咧腦部咧有啲顱內嘅動脈啦，去供應翻咧即係腦嗰啲嘅一啲嘅血管啊等等，或者啲細胞咁樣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嘅腦部啦，即係佢啲血管咧突然間係塞住咗，或者咧係破裂爆開咗，咁我哋咧嗰個咧其實腦咧就得唔到佢應該有嗰啲嘅氧氣，咁而咧嗰啲腦細胞咧就壞死啦，咁就為之一個中風咁樣嘅。咁中風咧一般我哋分2大類嘅，有80%嘅個案咧都係呢個嘅我哋叫缺血性中風嚇，即係因為血管塞住咗，啲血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咁啊所以呢個叫缺血性中風啦。咁但係有20%嘅個案咧，就係俗稱呢個爆血管啦，即係出血性中風，就係咧個血咧就突然間即係個血管咧破裂咗啦嚇，咁之後咧就啲血咧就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亦都個破壞性咧就比較大嘅。個比喻咧就好多時就係如果譬如有個地方突然間咧爆水渠咁樣咁成個地方咧即係啲傢俬啊、啲書啊，成日都會浸晒啊。咁你所以想像到咧爆腦出血啦，或者爆血管咧嗰個影響咧，其實可以好大。咁但係咧好多時啲人問咧，咦其實咧中風有啲咩先兆啊，有啲咩病症啊等等。咁其實咧頭先講話中風係血管一係突然間塞住咗，一係咧就係爆咗嚇，係啦。咁所以啲病症咧全部都嚟得非常之突然嘅，突然間一邊身手腳冇力，一邊咧即係可能就覺得麻痹啦，啲好似咁摸落去嘅感覺好唔同咧，或者有蟻咬嗰啲感覺咧。有啲人咧係突然間咧講嘢有問題嘅，捋脷啊，詞不達意，想發唔到聲出嚟。咁亦都咧有部分人咧係嗰個嘅小腦出現咗問題，或者個腦幹出現咗問題咧，就會突然間天旋地轉啦，即係行路唔係好穩啦，協調有問題啦，甚至咧就係嗰個嘅睇嘢啦，有重影啊，有呢個嘅重疊啊，視野出現咗問題咁樣嘅。咁部分人咧，尤其是如果係腦出血嗰啲咧，其實咧就突然間咧就個頭就痛得好犀利嚇，因為咧如果個突然間如果顱內嗰個嘅腦壓啦係 fix 死咗嘅，但係如果你突然間多咗一泡血喺度咧，咁樣咧患者咧會突然間覺得非常之頭痛咁樣嘅。
咁你話啊，點解有啲人係會有唔同嘅病症咧？點解有啲人又會平衡有問題啊？有啲人係睇嘢嘅問題咧，就又去翻即係我哋個腦部咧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嘅器官啦。咁我哋咧亦都個腦部負責唔同嘅功能啦嚇。有啲細胞咧就係負責喐動嘅，有啲細胞咧係接收我哋睇嘅嘢嚇，我哋同嗰啲視覺啊視野有關係嘅。有啲咧譬如嗰個嘅小腦嚇就係負責個平衡等等嘅。咁所以咧中風嘅病症咧就視乎咧嗰個邊個位置嚇個血管邊度塞住咗啦，或者出咗血啦，影響咗腦部邊個位置咧，從而咧就嗰個啲症狀咧就即係會睇翻喺邊個位置影響啦。咁除咗你話中風咧，我諗有部分人啦，可能有聽過有小中風呢個名稱喎。咁小中風同中風有咩分別咧？就主要咧兩者咧都係一樣嚇，嗰個血管啊個供應血液嘅供應係出現咗問題。咁但係咧小中風咧，你可以話即係好慶幸啦，個患者咧嗰條血管咧就通翻，佢塞住咗，但係咧過咗分零鐘或者幾分鐘幾個鐘咧就通翻。咁所以剎那間咧，佢嗰啲病症咧，同頭先講嗰啲手腳問題啊、協調啊等等係一模一樣嘅，但係隔咗陣咧就完全好翻晒。咁呢個係你可以話好彩嚇。咁但係咧，亦都係需要咧係去睇醫生嘅，因為如果冇揾翻嗰個成因啦嚇，即係點解無端端血管會塞住啊？點解會冇血道啊？等等咧。其實咧有研究顯示咧喺3個月內咧有2成嘅個案咧係有機會再中風嘅，而一啲嘅高危人士咧喺頭嗰1個禮拜咧可能有10% 嚇，即係會再中風嘅。咁所以呢啲咧都係要知道嘅一啲嘅警號啊等等。好多人會問咧，其實咧缺血性中風或者中風咧，既然頭先話有8成嘅個案可以預防，咁係有啲咩嘅常見嘅風險因素啊？有啲我哋係預防唔到，或者我哋改變唔到嘅，我哋嘅年紀啊，我哋嘅性別啊等等啦。咁但係你見到好多呢啲嘅唔同嘅因素咧，都係可以預防到嘅。咁點解零零丁丁高血壓會紅色咗咧？就因為咧高血壓咧係導致中風咧最常見嘅可以改善到嘅風險因素。講緊我哋7成嘅中風個案咧都有呢個高血壓嘅，咁所以咧係高血壓咧係需要即係我哋係點解要紅色嚇，等大家知道點樣去，如果可以控制個血壓，就可以咧去減低咧中風嘅風險。咁好多其他啦，譬如啲嘅三高啊、膽固醇高啊、糖尿病啊、肥胖啊、唔健康嘅飲食啊等等嚇，呢啲可能大家都會知嚇。咁我一陣間都會逐一講多少少啊。咁講起高血壓啦，即係其實咧，即係好多人就擔心嚇，或者諗住啊，其實去咗做啲 body check，其實有幾多人知自己啲血壓幾高啊？先啊，有冇做過 body check？從來都即係少量，可能得即係10% 到係咪？咁其實咧，即係好多人 check 咗一次之後咧，就諗住冇嘢嘅，其實即係啦一次可能個人緊張或者剩下唔使你去嚇，咁所以如是者就可以擺低咗咁樣。咁但係咧就冇留意到咧，原來咧我哋個上壓或者下壓每高20或者10度咧，其實呢個講緊咧長遠中風嘅風險咧係高咗30至50% 嘅。咁所以咧係要知道咧自己嘅血壓係幾多啦，同埋咧係真係要積極咧去睇下點樣改善咁樣嘅。咁你可以話啊，其實都好年輕啊！我即係可能呢度大多數都係30零40歲到係咪？或者樓下。咁但係咧，其實咧你見到咧，即係呢啲係我哋平時即係嗰個嘅講緊血壓嗰個指標啦。我哋除咗個上壓，好多人會認識個上壓。一般人嚟講啲血壓我上壓幾多就唔會理個下壓咁多嘅。咁但係下壓咧都一樣係咁重要嚇，即係因為咧頭先講咗啦，即係如果我哋咧個下壓都高10個即係 mmHg 咧，即係嗰個咧其實咧嗰個嘅中風機會都會大咗。而好多時咧年輕人咧係個下壓高嗰個嘅即係嗰個好少會見個上壓係高嘅。好多時咧下壓嗰個情況都有機會高嘅。譬如話，如果你嗰個嘅下壓已經去到90啊、100啊，其實你見到都已經高咗10幾20% 咁樣嘅。咁頭先講到啦，即係可能一般人諗住其實嗰個即係如果血壓有啲問題，不如冇嘢嘅，咁我仲係年輕唔需要理佢嘅。咁但係其實咧，當我哋身體長期處於一個高血壓嘅水平嘅時候咧，呢啲咧就會慢慢咧就破壞咧我哋腦嗰啲嘅血管嘅組織，慢慢咧其實咧就會慢慢會令到咧我哋啲腦嗰啲細胞啦出現唔同嘅毛病啊，一啲嘅血點啊等等。咁呢啲咧亦都咧係會長遠增加咗咧我哋認知障礙症啦、中風等等嘅機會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知道有高血壓，其實咧都係要及早咧係要處理嘅。
咁另外啦，頭先講咗一啲叫心房顫動啊。咁心房顫動係啲咩咧？我哋心臟咧平時咧就好規律，好似一個拍子機咁樣跳嘅。咁但係咧，當我哋個心臟出現咗毛病啦嚇，有啲人咧有心律不正，有時咧就時快時慢嚇，係啦，冇一個好好嘅規律。咁個效果係點樣咧？就個比喻就好似一個攪拌機咁樣。咁如果你攪住一個速度，咁就會攪得好勻循嚇。咁但係如果有時係時快時慢嚇，你撳下唔同嘅速度4啊、1啊、2啊、3啊咁樣，咁攪出嚟就變咗啲渣咁樣。咁但係呢啲渣咧，其實咧講緊，因為唔係講緊話你平時嚇即係攪拌機屋企整嗰啲嚇，但係咧你見到咧，如果嗰個嘅呢個係個心臟嘅超聲波啊嚇，係啦，唔好意思個 laser 有啲細嚇，但係即係如果你見到咧，其實右手邊咧就開始咧就有啲嘅血栓啊，一啲血栓嘅形成。而呢啲血栓咧係可以咧，即係積聚咗喺度啦，慢慢咧就游走去咧身體咧唔同嗰啲嘅地方啦。咁如果去到腦部嘅一啲嘅血管咧，咁就造成一啲嘅嚴重嘅中風啦。咁但係咧就好重要知道咧，其實咧即係心房顫動啦，好多時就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咧，個機會會增加嘅。咁有幾個原因嚇，第一就即係又係一個比喻啦，即係如果嗰個心臟就好似一條橡筋褲咁樣去比喻啦。如果你條橡筋褲着咗65年啦，咁其實乜都會鬆啦，係咪？咁所以咧，即係你見到咧年紀大咗，其實呢個機會會大啲。有其他嘅心血管疾病嚇，呢啲頭先講話血壓高啊等等，或者有啲人係一啲嘅甲狀腺嘅問題啊等等咧，呢啲咧都係會有機會咧令到個心房顫動機會會大啲嘅。咁但係亦都好重要啦，其實咧好多人咧係有呢個心房顫動，但係唔知嘅。而咧心房顫動咧係會導致中風嘅機會咧係高咗5倍咁多嘅，差唔多1/5嘅人士咧中風係因為心房顫動。而咧其實亦都好重要咧，係心房顫動咧導致嘅中風咧其實佢係有得預防，因為依家都有一啲嘅新型嘅薄血藥啦，食咗咧係可以大大減低咧中風嘅機會咁樣嘅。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嘅，因為一啲人可能一般人會諗住如果要 check 個心臟係咪好麻煩啊，要做心電圖啊，或者好多啲貼紙黐住喺心口啊、超聲波啊等等。咁其實隨住科技嘅即係發展啦，依家都有好多好方便嘅方法咧，去知道或者做啲篩查咧，知道有冇心房顫動。譬如話依家可以有啲血壓計加埋一啲嘅心房顫動嘅篩查嘅功能，擺幾隻手指上去，佢就會 check 到一個心電圖嘅。甚至咧依家咧有啲嘅人工智能嘅 AI 嘅功能啦，佢就會 check 到即係有冇一個擔心有個 AF 嘅情況。亦都咧可能大家都知道啦，依家啲智能手錶咧都多咗好多唔同嘅功能，從呢個嘅血壓嘅計啦，去到依家又可以 check 下啲心跳啊、心率啊等等都有嘅。咁講到呢個嘅出血性中風嘅情況啦即係啦，咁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講多少少缺血性中風啊，因為我原本有啲 slide 我攞走咗，因為我個 audience 我冇諗過係大家咁年輕，所以咧缺血性中風咧有另一樣都值得提嘅，因為咧其實頭先講嗰啲嘅三高啦，即係啦，咁頭先亦都講到心房顫動啦，咁但係有時咧我哋見有啲年輕嘅人士咧，即係尤其是依家喺 office 做嘢好肩頸好唔舒服啊，會去做按摩啊，可能有機會會 lock 頸啊、掰頸啊咁其實咧，但係咧掰頸嗰刻咧，即係其實咧係對於嗰個血管咧嗰個傷害性咧係好大嘅，因為咧去翻起初嗰幅圖咧，即係你見到咧後邊頸椎嘅血管啊，同埋嗰個頸椎咧個距離咧係或者係基本上嗰個嘅血管喺條頸椎入邊嘅，即係啦，或者係咁，所以嗰下咧，即係平時我諗大家即係如果去做開按摩咧，或者同即係按摩師講聲可能條頸可能就手啲即係有時都要有啲人都要簽個同意書啊等等嘅，即係啦，因為我哋偶然都見到咧，因為好大力嘅 lock 頸啊等等咧，咁我會令到嗰個血管嗰個撕裂嘅情況係有呢個情況嘅。咁其他啦，你話即係年輕人有機會因為即係有啲咩其他嘅，當然你話唔係淨係 lock 頸嗰啲啦，譬如一啲劇烈嘅運動啦即係一啲嘅創傷啊，成日都有機會傷到啲血管，呢啲有可能發生嘅。咁其他人譬如一啲嘅血管嘅發炎啊、心臟嘅問題啊、一啲濫用啲藥物啊，佢都會導致呢個血管突然間收縮而導致呢個中風。咁呢啲係會發生嘅，或者有機會發生。所以我哋偶然尤其是啲年輕嘅人士咧，較為即係常見少少咧，就係一啲其他即係一啲嘅因素嘅。
咁你話即係其他出血性嘅中風啦，除咗年紀大啦、高血壓啦、血壓高亦都呢個好容易理解啦。當你有個氣球，你不停咁樣泵氣入去，個壓力越大，咁佢穿嘅機會當然越高啦，係咪？咁所以呢個都要留意啦。有啲人係一啲嘅血管嘅畸形啦，或者一啲血管瘤嘅，呢啲都會令到嗰個嘅血管咧係會薄咗啦，或者佢會容易出血嘅機會亦都大咗。其他人咧係一啲嘅血液嘅問題嚇，因為血你知道我哋有呢個血小板啊、紅血球啊、白血球啊等等，咁有啲機制咧，譬如啲血小板啊、凝固指數啊等等咧，呢啲都係令到咧我哋啲血液咧，譬如如果你唔小心戒親手，咁啊佢可能會即係去凝固嘅機制。咁但係當如果有啲情況係個血凝固機制出現咗問題啦，血小板太低嚇，或者血凝固有問題咧，咁亦都咧身體流血嘅機會亦都係有機會大咗嘅。濫用嗰個藥物啦，即係因為有部分人嚇，即係譬如如果嗰啲嘅藥物係有機會令到個血壓突然間好高嘅，呢個咧都係有機會咧係導致呢個出血性中風嘅。咁但係嗱，即係啱啱講到個中風年輕化嘅問題啦。呢個我哋都係特別關注嘅，因為實在喺病房我哋呢幾年見多咗好多咧30幾40歲中風嘅人士咧，一啲都唔出奇嘅今時今日。咁所以我哋都好想睇翻咧，其實香港嘅趨勢係點？早3-4年前啦，我哋都做咗啲研究，睇翻喺醫管局求醫嘅中風嘅個案。咁你見到咧紅色嗰條線咧，即係上高嗰條線咧，就係講緊年輕中風嗰個情況嘅比例啦，或者個趨勢啦嚇，個發病率你見到一路上升緊咁嘅。咁有啲人會問下，其實點解會即係年輕人嗰個嘅中風越嚟越多啊？係咪啲基因嘅問題啊等等嚇？但係正式嚟講，基因唔會話隔咗5年、10年、20年會有啲咩大嘅轉變㗎嘛。咁所以我哋亦都有研究顯示咧，其實咧睇翻咧，即係佢哋譬如我哋一啲年輕中風嘅個案，佢哋到底啲風險因素係點？咁亦都見到咧，其實就算一啲去到18至39歲嚇，其實你見到唔少嘅人咧，開始咧都有啲，譬如話都有差唔多30% 嘅人有血壓高啦，有40%嘅人有膽固醇高啦，有10% 有糖尿病啊，有啲人食煙啊、肥胖啊等等。咁一啲我哋平時諗住一啲嘅同高齡有關嘅心血管疾病咧，開始咧後生嘅人咧都開始多咗。有幾多人 check 過血，知道自己血脂血糖係幾多啊？一半到係嘛？所以其實呢啲都係要即係知道嚇，因為都其實呢啲都係啲隱性嘅殺手。而咧我哋研究都顯示咧，其實好多時咧入嚟中咗風嘅人士咧，佢哋係真係唔知道自己有血壓高或者糖尿病、膽固醇高，就係因為佢從來都冇驗過咯。咁可能就算你話唔係我飲食好健康過，我食得好清淡，但係你亦都不能夠排除個因素，有冇一個家族嘅遺傳嚇，即係呢個膽固醇高，亦都有唔少嘅人咧係真係一個嘅遺傳嘅情況喺度嘅。咁所以都即係真係。大家咧，如果真係好耐冇做過 body check 咧，都值得去 check 一 check 嚇，即係唔係淨係講嗰啲血壓，有時就 check 下啲血糖啊、血脂嚇，同埋都要正視，因為咧，就算你話 check 完啦，我哋都有唔少嘅個案咧係冇話好完善咁處理啊，因為無論你話飲食嘅習慣啊、用藥啊等等咧，咁其實咧都係唔係話好受到控制咁樣嘅。咁但係點解話要真係即係關注年輕中風咧？因為第一，即係喺咁年輕嘅人士嚟講，其實都係講緊工作或者個事業嘅即係個 prime 啦，係咪啊？咁但係喺咁嘅情況，我哋見到年輕中風嘅人士有20%咧係有中度嘅嚴重嘅殘疾嚇，有部分可能要即係要人照顧啦，可能要入院舍啦嚇，亦都有6%咧係講緊3個月後咧係過咗身嘅。咁所以呢個你見嗰個整體個影響對於個家庭啦、社會咧等等咧，其實個影響係非常之大嘅。咁你話點解即係多咗咁多年輕中風？其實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同個飲食有關。即係你計翻，即係如果 Covid 之後，其實好多人都多咗外賣啦，係咪啊？即係係啦，咁嗌外賣，咁你哋有幾多？即係有幾多人嗌外賣會嗌碟菜翻嚟，嗌碟沙律翻嚟？呢啲即係極少嘅成分啦，或者個機會啦，係咪？咁所以你見到頭先呢個血性中風嘅人因素咧，大多數咧都係同飲食有關嘅，無論你話糖尿啊、膽固醇啊、血壓啊、唔健康嘅飲食啊，呢啲咧其實好多同埋飲食有關嘅。講起鹽啦，其實我哋香港人或者亞洲人食嘅真係比較濃味，亦都呢個係同我哋文化係有啲關係嘅，即係譬如你去煮飯嚇，你唔加蠔油、生抽、老抽係冇可能噶嘛。即係其實你去日本餐廳，你唔會話我即係嗌拉麵走湯，唔會噶嘛，係咪？去食日本餐壽司咁唔點豉油，亦都唔會噶嘛。所以我哋本身係真係中意食啲濃味嘅嘢或者鹹嘅嘢嘅。
咁所以咧，亦都咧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啦，因為我哋見到咧，其實我哋食埋咁濃味嘅嘢咧，我哋鹽嘅攝取量咧係高咗世衛2至3倍咁多嘅，世衛嘅建議2、3倍咁多，咁呢個都係比較擔心。咁你話鹽咁同中風有咩關係？因為鹽我哋食得越多咧，我哋嗰個血壓嘅嗰個嘅指數咧就越嚟越高。而咧，即係亦都係我哋做過啲檢查或者研究咧，佢個10年嗰個中風嘅風險咧，亦都有個直線嘅一個嘅比例喺度嘅，咁所以都係要留意翻飲食嗰方面。咁我哋自己啦，因為都係好關注嚇，即係我哋即係關於年輕中風個問題啦。咁我哋都有唔同嘅一啲嘅平台啦，一啲嘅 IG 又好、Facebook 又好，或者一啲website 啦。咁呢個係我哋嘅 QR code，你哋都可以即係歡迎去遊覽。入邊咧有好多咧關於譬如一啲嘅飲食啦，譬如一啲嘅飲食嘅資源啊，一啲嘅 tips 啊、食譜啊，同埋譬如話點樣去頭先講話煮飯嚇，或者去出街食嚇，既然係咁困難嚇，點去可以食得健康啲咧？咁樣咁譬如有啲 tips，譬如點樣可以減低鹽嘅攝取量嘅？譬如當你知道兩餸飯係有好多鹽、好多糖分之後咧，你就會下次會知道揀啲乜嘅即係配料啊，或者剩去食啊。咁或者有啲咩，譬如一啲嘅醃製嘅嘢啦，係咪啊？啲午餐肉啊等等咧，其實都係好高好多嘅鹽分嘅。學識點樣睇呢個營養標籤都好重要嘅，因為有時候你發覺有時我帶啲小朋友去超級市場啦，咁一啲即係亦都係睇下學下點樣學呢睇一個營養標籤。你發覺咧最好食嘅雪糕咧，即係往往咧都係加咗好多糖啊、好多脂肪啊食。但係咧有時候咧，你發覺咧一啲就算其他品牌啊，可能即係冇咁甜或者食，但係依然係好好食嘅喎。即係其實，但係你會知道，咦？當你即係4 gram 糖等於一個即係1羹咁多嘅糖分嘅時候咧，你去買一支飲品嘅時候，哇！原來嗰度已經加咗5、6羹糖咁多㗎啦。你會再諗諗，咦？會唔會有個健康啲嘅選擇咧？或者我買一個雪糕嚇 A 品牌咧，就落咗咁多咁糖，唔知怪咁好食。咁但係有另一個更健康嘅品牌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其他選擇。咁所以學識睇呢個營養標籤咧係好重要。咁喺我哋網站啦，或者個平台都有好多唔同嘅，譬如飲食嘅 tips 啊，有俾唔同嘅病人啦，佢可以參考翻啦。我哋亦都有一個嘅營養嘅計算機啦嚇，去睇翻譬如話啊，我真係唔知道，咦今日食咗個叉燒飯嚇，咁其實係屬於有幾多鹽分啊等等咧。咁我哋呢度咧就會知道，撳完之後有啲似某啲快餐嘅點餐咁樣，你要去撳翻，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咦呢個鹽分係幾多，超咗幾多，建議係幾多等等嘅。咁亦都可以同大家介紹翻一個平台叫 Food Switch 啦，係啦。Food Switch 咧其實咧就係方便咧大家去超級市場買嘢食嘅時候咧，咁你可以scan 個 QR code，咁佢就話俾你聽咧，你嗰個品牌或者啱啱 scan 嗰個有冇個更健康嘅 option 嘅，佢提供翻俾你嘅。咁呢個就亦都可以大家可以去參考下，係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另一個嘅我哋有2個醫學生去研發嘅一個平台啦，叫 Health Max 啊，係啦。咁可能大家見到佢哋 IG 都會認識佢哋㗎啦 ，Jason 同 Calvin 啊，咁佢哋都係咧用一個手機咧去影張相啊，去睇翻咧即係嗰個嘅，譬如話你今日去食咗餐飯，乾炒河影咗相，咁佢話俾你聽嗰碟飯餸咧有即係幾健康啊，或者有冇其他選擇啊喺度咁樣嘅。咁喺度啦，最後幾分鐘咧講多少少嚇，即係點樣去知到底有冇一個人中風嘅機會有幾大，或者係咪到底係咪中風咧？嗱頭先講咧，中風咧係嚟得好突然嘅。如果你話啊，我間歇性啊，耐不耐都有啲手臂啊，耐不耐都有啲耳鳴啊等等咧，呢啲當然都係要值得去即係揾醫生去攞翻個意見或者做評估啦。咁但係你話一啲咁間歇性一個比較長時間發生嘅咧，呢啲就較為少咧個機會咧係中風啦。但係當然都係要做 check up 嘅。咁中風嚇，我哋有一個叫一個嘅口訣啦，叫談笑用兵。你見到咧就係 cover 咗頭先一啲唔少嘅病症啦。談即係講嘢有困難啦，掠脷啊，笑起上嚟咧面部表情唔對稱啊，用起力一邊手腳冇力或者麻痹啦，咁就第一時間 call 救兵。英文咧你見到 fast 咧就係嗰個差唔多係直譯啦。咁但係有啲人就話啊，即係頭先講話小腦中風啊嗰個嘅平衡嘅問題啊、眼嘅問題啊咁，但係 fast 或者談笑用兵 cover 唔到喎，咁所以點解咧？依家有個叫 Be Fast 啊，就去講埋一啲 balance 啊同埋一啲嘅體液嘅問題啦。點解要第一時間 call 救兵咧？因為好多時我哋真係見太多人咧係出現咗問題，但係諗住冇嘢嘅啊，凌晨2、3點係冇呢個時候去睇急症啦，或者瞓醒6點再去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每1分鐘
大腦如果有大嘅血管塞住咗咧，有多達190萬嘅腦神經細胞有機會壞死嘅。咁呢個係好大嘅一個數字嚟嘅。咁所以雖然我哋有黃金唔知幾多小時等等，但係咧每一分一秒咧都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哋都想咧救到幾多細胞救幾多咁所以萬一真係有啲唔妥嘅，真係唔好諗咁多都係第一時間咧去 call 救兵。咁好多時咧，有啲人又會問啦，尤其是會唔會屋企擺一粒安宮牛黃丸咁可唔可以救急咁樣？咁當然即係我自己都有做一啲中西醫合璧嘅一啲嘅研究等等啦，其實都係見到佢潛在嘅功效喺度嘅。咁但係啦，都係有問題或者有擔心，都係第一時間去 call 救兵，唔好話因為諗住要抄粒安宮牛黃丸而耽誤咗個時間咁亦都咧前排咧係。都好流行嘅，即係或者我見到洗版咁滯嘅，即係 social media 就係講噴霧劑啦，使唔使去邊度有得買邊度剩咁我都係喺臨床嗰方面團隊之一嚟嘅，咁所以個同有啲會令大家少少失望因為咧臨床測試咧係等待做嘅，所以嗰個嘅報道咧係講緊喺即係前期嘅實驗見到有咁樣嘅potential，咁所以咧就暫時咧就可以拭目以待即係我哋都盡量之後嚟緊咧就會做緊呢個嘅研究。咁樣嘅，咁當然啦，即係如果真係擔心中風，去到醫院醫生會做翻啲檢查掃描等等啦。咁我哋呢個就係一啲嘅電腦掃描啦，睇翻血管有冇塞係血管塞定爆血管等等啦。咁呢個亦都係好多人會想知咧，就係救中風咧有啲咩治療呢個就係啲溶栓治療，主要咧就係打一啲嘅好強嘅一啲嘅薄血針啦令到嗰個血栓塞住咗個位置咧，希望可以溶解翻。咁而咧從而咧救到幾多細胞救幾多咁樣，減低咧嗰個殘疾咧同埋嗰個死亡嘅機會。咁但係因為咧血管有大有細大嘅血管塞住咗咧，有時啲藥咧未必去到或者可以溶解到。咁所以咧，依家都有一啲叫即係取栓術直情咧係真係透過啲導管咧，將嗰個血栓咧撈翻出嚟，咁樣咧希望可以通翻條血管。咁但係同樣啦，記住，因為1分鐘190萬嘅腦神經細胞壞死，咁越早去做任何嘅檢查又好、治療又好、溶栓治療手術又好，就嗰個效果越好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撈出嚟咧，就係見到一嚿呢啲好似豬紅咁樣嘅嘢出嚟即係啦。咁嗰啲咧就係嗰個塞住咗條血管嗰啲咁樣啦。咁最後啦，即係我諗亦都好多人會問咁係咪即係可能都早幾年前啦，大家有機會收過啲 WhatsApp就話如果有啲剔有啲交叉，咁係咪有啲某啲醫院會有呢個溶栓治療服務，有啲冇咁樣？咁但係咧，我諗個好消息咧就係都有幾年㗎啦。其實港九新界有急症室嘅公立醫院全部都有呢個24小時嘅呢個溶栓治療服務嘅咁樣。咁所以都係一個醫管局不停喺度即係提升緊個服務啦。咁所以咧，以往嗰個 WhatsApp 如果再收到咧，你就可以話其實咧已經間有急症室醫院咧都有呢個24小時嘅溶栓治療服務啦。好啦，最後啦，咁就講翻即係預防中風嘅錦囊啦。飲食非常之重要即係因為頭先講病從口入。三低一高嘅飲食，我哋真係食得太多鹽分啦，咁所以唔住你話，當你知道麵包都有鹽嘅時候，其實真係唔好講包薯片或者即係公仔麵等等其實嗰個鹽好多，唔係話唔食因為都知係好好食，咁但係即係要有個意識，知道咦可以有個限制，或者就係啦，咁一啲嘅煎炸嘢等等啦。高纖我哋都其實真係都食得唔係好夠呢個蔬菜水果等等嘅，因為世衞都建議每日咧好似拳頭咁大咧，好似一份屬於一份咁樣5份。咁你話點樣可以加嗰個纖維嘅份量，或者其實有時候就係你譬如中意食飯，咁依家都有啲譬如加啲紅米糙米成日嗰個都係一啲嘅纖維嚟嘅。咁但係譬如唔同嘅水果堅果等等 nuts 嗰啲其實都係好健康嘅。地中海食療Mediterranean diet 主要咧係建議咧即係少紅肉少紅肉，咁所以少啲牛肉等等啦，咁魚啦咁但係當然個烹飪嗰個嘅都係重要啦，即係唔係話煎炸梅菜蒸鯇魚等等，因為嗰個又係變咗高鹽啦嘛，係咪？咁但係多一啲嘅堅果，譬如你返公司嘅，有時候因為有時肚餓，咁嚟去幾個 option 嘅啫，係咪？你可能就會一係攞包薯片攞包餅係咪？但係你可以去依家超市，譬如買一包 nuts 係咪啊？咁當然越簡單越好啦，唔好加好多糖好多鹽嗰啲啦。咁呢啲咧其實係有幫助咧，即係其實嗰個心血管疾病嗰個風險咁樣嘅。酒盡量都去盡飲盡少盡少飲咁血壓嘅控制其實大家尤其是在座都係屬於年輕所以
建議咧，呢個頭先你見到，如果記得嗰個表咧，其實最理想咧係上壓喺120樓下嘅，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大家一個 target 咁樣啦。咁控制啲血糖、血脂啊等等啦。夠睡眠，我知道香港人係真係睡眠係好唔足夠嘅。咁睡眠好重要，因為睡眠咧除咗係亦都係會保護個腦嘅，因為好多時我哋夜晚就係個腦要休息啦，同埋我哋 form 一啲嘅記憶嘅時候啦，同埋我哋一啲嘅污糟嘢喺個腦部又會清除嘅時候，咁所以亦都有啲研究顯示咧，個睡眠唔夠咧，長遠嚇，無論你話心血管疾病啊、中風啊、認知障礙症嘅機會咧都去大咗，所以足夠嘅睡眠好重要。心靈嘅健康啊，所以都係香港都係屬於一個極之高壓嘅城市啦，咁都要學識點樣去放鬆自己嚇，做一啲嘅深呼吸。譬如話有時候有唔同嘅方法嘅，有啲人係數格仔咁樣，之後吸氣，之後呼氣，係咪？即係等自己咧係有個空間去真係有啲 me time 啊，或者去真係放鬆自己。照顧者熱線啊，即係啦，因為呢個都係政府近年即係都係推廣啦，因為都有好多人要照顧長者又好，或者兩老又好，咁其實又唔知道邊度有揾支援嚇，咁但係呢個一個熱線咧，其實好方便咧，其實真係隨時打去咧，咁佢會有唔同嘅服務可以睇下點樣幫到嘅。如果真係唔知啊，因為又冇社工，我又唔知點揾社工等等，係咪呢啲係啦？運動都好重要，咁當然係睇翻自己嗰個嘅能力或者性啦，係咪慢慢去漸進啦，唔好一嚟就報名去玩 high rocks 啊，去揸馬啊、剩啊嗰啲咁樣啦，即係其實我諗都係要慢慢去 train 下，即係啦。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好嘅，我見到呢幾年越嚟越多咧人係玩呢啲活動咁樣嘅。咁定期身體檢查啦，咁當然即係長者啊，我哋先會建議多少少做一啲嘅心房顫動嘅篩查咁樣，咁避免戒煙啊嚇。sorry，唔知你睇唔睇到啊？133啊，即係啦，即係嗰個戒煙熱線，呢個好重要啊，即係啦。咁你話即係有時候你話，因為我諗你即係如果食煙嘅人士，佢哋都你哋知嘅禍害多過即係我即係都會知唔少㗎啦。咁但係有時候要即係我哋同患者或者啲人士傾戒煙，有時候由錢嗰方面啦，因為啲煙依家都好貴啦，係咪啊？即係都成100蚊一包啦。咁當如果你一日食一包，乘翻365，乘翻你計翻。依家女士平均、男士女平均嘅年紀都有80幾、90歲，係咪？咁其實嗰個可以好大啦，個影響係咪？咁當然你話啊，有其他嘅影響，配偶啊，影響小朋友嘅健康啦，好多人即係因為諗住啊食煙啊自己健康唔理啦，咁但係你個配偶或者個小朋友等等個健康都好重要㗎嘛，係咪？咁你如果有啲人話唔係喎，我唔會喺佢哋屋企，我唔會喺面前食嘅，咁你又唔會話換晒衫、洗晒頭咁樣先翻屋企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啲都要即係知道咯，係咪？因為我哋實在都見唔少嘅人咧，即係有腫瘤科嘅，即係代表有唔少嘅人咧食啲二手煙咧，其實咧即係可能自己冇食煙嘅，咁但係因為環境因素咧，就吸埋唔少嘅二手煙，而自己咧係患上呢個癌症嘅，咁所以呢啲都好重要嚇。咁樣咧就另外啦，即係冇以前好多推廣，但係呢個係為政府即係因為呢個都重要，因為好多時真係我哋政府都係推緊一啲嘅基層醫療嚇而你見18區咧都有一啲嘅地區康健站因為當然有咁樣嘅平台非常之好啦 ，Presslogic 安排唔同嘅講座，但係你話唔係喎，真係想 check 下啲血壓，我又唔想去私家去俾錢或者剩下或者等等啊，我又想聽多啲講座，咁可以去邊度咧？咁其實去翻地區康健中心咧 register 翻咧，佢哋有定期好多唔同嘅活動咧，係可以俾大家嘅。咁另外啦，即係因為今日時間有限啊，咁但係我哋嘅平台咧都有好多，無論你話你中意睇 YouTube， 你中意睇文章或者剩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資訊咧，係關於即係預防中風啦、中風嘅照顧啊等等咧，其實都可以喺度睇多啲嘅。好，咁我知道有幾分鐘嘅答問時間係咪？唔好意思，我 It's okay. Thank you， 多謝劉醫生精彩有自主機嘅分享，我哋俾掌聲佢好唔好啊？好啦，大家記得咧，一有唔舒服嘅時候咧，就真係快即後台。咁啊，大家一有唔舒服咧，就快啲去睇醫生啦。另外咧，就係頭先阿 Dr. Lau 有2個 Apps 我見大家都即刻攞個電話出嚟影，所以相信大家對於飲食咧都真係好有一個 standard 嘅。咁好啦，以後落嚟咧，我哋有一個5分鐘嘅 Q&A， 有冇在場嘅朋友仔想舉手有問題想問下？係，我哋有位，麻煩俾個咪佢哋。我哋 Dr. Lau 直接落去 ，Thank you。我想問中風其實會唔會遺傳嘅？多謝你嘅問題。其實中風嘅遺傳嘅因素咧係真係低嘅，咁所以即係呢個就風險整體唔係話十分之高咯。最頭先講話8、9成嘅個案咧都係
一啲嘅可以預防到嘅風險因素。頭先譬如話缺血性中風嗰啲啦，其實大多數咁，但係真係偶然下，即係我冇個真係少嘅。咁但係你話就算你話啊啲三高啊等等嗰啲問題啦，時都係一啲共同嘅飲食嘅習慣係咪？因為我哋有時見即係如果係屋企人係中意煮得比較濃味嘅，咁可能屋企人有機會有啲三高，咁但係你即係患者由細到大都食得濃味啦，咁變咗佢哋又中意食啲鹹嘅嘢或者成咁，所以疑似一啲嘅遺傳嘅成因咧，其實都唔一定係遺傳，可能一啲嘅共同嘅一啲嘅喜好嘅飲食習慣咁樣咯。咁但係雖然你話係有遺傳，但係嗰個整體個比例係真係好低。Thank you。好，仲有冇另外一位朋友想發問問題？OK， 有嘅，我哋麻煩工作人員 pass 個咪俾呢位靚女。我想問，如果平時好少運動咧，突然間做啲好劇烈嘅運動，會唔會導致個中風機會增加咧？我哋建議咧，其實咧，即係呢個嗱，即係頭先講話中風就，如果你話同運動啦，好多時係因為頸嗰啲創傷啦嚇。咁我哋見乜都有見過啲嘅，即係有啲人係爬龍舟啦。sorry，啱啱你跟係呢個嘅係端午節，我哋見因為佢嗰個扭嗰下又可能即係傷到啦，排球又過啦，有啲人即係劇烈，有啲某啲 gym 嘅動作又有啦，有啲即係創傷。咁但係我哋即係做運動，當然我哋係鼓勵嘅。咁但係咧做運動之前咧，真係要拉筋嚇，拉筋好重要。同埋我諗在座，我諗唔少都喺辦公室工作或者剩咧，其實都係耐不耐咧都要留意翻啲肩頸嗰啲嘅即係健康啊或者姿勢啊等等。因為實在無論你話對電腦或者耷低頭對手機啊等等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一啲肩頸咧係真係好冤啊咁樣嘅。咁所以到咁上下咧，都係要即係拉下啲筋啦、肩頸啊，即係要喐下，即係要鬆下咯。咁但係做運動之前咧，都唔即係唔建議，好似如果你有架跑車咁樣，突然間由0去到100咁樣，即係唔建議咁樣噶嘛。其實你都係要咁樣，其實好傷身體嘅。咁所以都係要慢慢去透過啲拉筋鬆咗啲肌肉啦嚇，先慢慢去即係漸進上去咁樣嘅，係啦。咁同樣啦，即係你做完運動啦，劇烈運動嚇，即係乜都好嚇，你又唔會由100收翻去0噶嘛。咁所以你都係慢慢去收油，慢慢去慢啲。咁亦都咧做完運動咧，都係做翻啲即係 cool down 啊，食下呢啲拉筋啊，佢咁樣就會好啲嚇，唔係就好容易傷咯。即係唔同嘅，即係可能突然間做完運動咁樣就哇，即係成身散晒咁樣係啦。咁所以都拉筋係好重要。你會發覺越嚟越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因為我哋見即係當然又係在座都係好年輕啊，咁但係我哋見唔少嘅人咧係可能真係冇留意拉筋嗰個重要性，一嚟就一啲嘅劇烈運動，咁但係就會容易傷嚇。我成日用好多比喻嘅，比喻就係你屋企條橡筋，你1年唔攞佢出嚟拉佢，1年後你拉佢咧斷㗎嘛，係咪？咁所以就即係要留意咯，係啊，所以要定期要即係喐一喐拉一拉，咁呢啲都係要留意嘅。Thank you，劉醫生。